朋友們、魚友們，你唔好啊！嗱今期林生同大家講嘅又係乜嘢咧？講嘅就係飲食片嗱，因為咧呢個代謝性疾病係藥物係冇辦法去醫治嘅，只可以點啊？暫時幫你控制。我無論嘅時間咧，中藥又好，西藥又好，因為呢啲唔係叫做基礎病啊，係裏邊代謝性嘅疾病啊，係你食翻翻嚟喎而家咧我就開始咧就將個飲食片同大家走去講一講嗱，大家嚟裏邊見到咧隔離呢邊有葱，咦？呢啲係飯喎，咁我由飯嗰度開始講啦佢係用乜嘢咧揾嗰啲蕎麥咁然後咧同啲白米咧一齊煮咁煮完飯之後咧。一次過煮多啲都唔緊要㗎，放落個冰櫃嗰度啦。當你入個冰格嘅時間咧，佢會產生乜嘢咧？就係呢個抗氧化呢個抗呢個澱粉化等嘅人體嘅時間咧就唔容易裏邊吸入咁所以咧佢發揮出嚟咧個澱粉性嘅糖咧個澱粉糖咧就唔會好高㗎咁大家咁第二咧。飯不宜太多咁我先講飯，其他我哋再講咁有好多嘅時間咧就唔明，喂咁我食啲呢個七色米咁五穀雜糧咁咪得你聽我講句無論你食咩米都好，佢嘅澱粉價嘅時間咧係依然一樣嘢係咁高嘅，相差幾個 percent 冇特別嘅，咁加上你有陣皮咁幫佢快啲排有呢個維含有呢個維 B 咁樣喺度，咁其實呢個作用唔大㗎，咁大家就誤解咗雜糧係乜嘢雜糧好緊要你見到我翻過嚟呢邊咧就睇到個鑊嗰度有啲乜嘢喂，番薯啦，仲有乜嘢南瓜啦，有乜嘢添豆咯鷹嘴豆豆咧嗰個含呢個澱粉糖好低㗎，佢含嘅裏邊咩隻蛋白俾我哋人體裏邊咧成日聽喺度講，喂我營養過剩，營養唔會過剩㗎，只係一樣嘢熱能過剩啦乜嘢產生裏邊嘅嗰個熱能咧就係個澱粉或者係糖我哋唔好食嗰啲點樣人造糖裏邊反式脂肪呢啲對人體嘅時間係絕對係冇益㗎啦咁加上裏邊咁有好多嘅時間咧話啲產生糖尿病三高全部都食翻嚟喎，因為你令到自己裏邊嘅系統產生咗紊亂而就走翻出嚟㗎大家就留意呢個問題啦食嘅就係雜糧，煮嘅時間咧盡量數煮，所以有一句説話佢哋講得好啱嘅。最佳嘅醫生係邊個？係唔係就係你自己咯？咁最好嘅藥房咧，咁咪就係廚房咯。係你自己煮食唔好，惹出嚟裏邊嘅病㗎。咁呢啲病嘅時間點樣？假嚟緊廿三高，佢俾啲控制住個血壓藥俾你就食。喂，唔係代表你食咗血壓藥嘅時間，你係可以醫好咗你裏邊嘅高血壓症喎？唔係只不過點樣？佢落嚟控制住佢，冚住咦？喂，嗰啲血壓跌翻落嚟咯，咁唔係好靚㗎嘛？係遮醜，係俾你睇唔到，根本由頭到尾你係冇好過㗎啦今期林生就講到呢度係咁先，拜拜。